Hi，今次黃姐教大家整光花手機殼嘅。咁呢，我哋有賣 starter kit 啦，有包2個手機殼嘅，有啲光花 A 膠、B 膠，即係 A、B 滴膠啦。有即棄手套1對啦，但我都唔用嘅平時。有量杯1個，滴管1支，仲有個鉗仔嘅。我哋今日教整大家嘅光花手機殼就係好似呢2個咁嘅。但係就唔同 pattern 啦。咁首先呢，就要用呢個眼鏡膜抹乾淨個手機殼先啦。如果唔係有啲塵呢，個出嚟嘅效果唔係咁靚。之後呢，就設計下自己想要啲咩 pattern 啦。我哋今日就整呢一款嘅，比較簡單。我哋開始溝 A、B 膠啦。A 膠同 B 膠嘅體積比呢，就2.5ml 比1ml 嘅。咁因為手機殼唔需要用太多滴膠，我哋就用少少就得啦。咁今日我哋就用5ml 嘅 A 膠，同2ml 嘅 B 膠嘅。咁我係用滴管嚟量啦，因為佢有啲 mark 喺度。之後就可以溝勻佢啦。我哋攪咗1-2分鐘之後呢，就要去靜止3-4分鐘嘅，等冇咁多氣泡。我依家將撈勻咗嘅滴膠封滿個封 case 度啦。咁依家我哋用緊嘅係 iPhone 5嘅 case 啦，所以就容易啲整嘅，因為佢嗰啲角係好平嘅，冇咁易漏。咁如果你係整一啲有弧度嘅封 case 咧，咁就要小心，盡量唔好將啲滴膠咧封到去有弧度嘅位置啦，因為如果唔係會漏嘅。咁整之前最好鋪個包書膠先啦。咁依家我哋就擺個光花上去啦。嗱，你擺咗個光花之後呢，可能會見到有啲氣泡喺個光花底嘅，咁所以你就可以攞個滴管呢推開啲氣泡啦。之後呢，就可以將啲滴膠鋪滿成個封 case 嘅。但係如果你唔小心呢，整到啲滴膠流咗喺側邊呢，就可以攞棉花棒抹走啲滴膠去嘅。差唔多封完㗎啦，咁就等大約10-20個鐘咁就乾㗎啦，出嚟個效果就係咁樣㗎啦。咁我哋教學就完啦，希望大家鍾意啦，拜。